話咧用五指梳，即係用手指嚟梳啲頭髮，可以增強記憶力，係咪真係㗎？係冇錯啊！我哋咧可以試下咧用我哋嘅指腹啦，代替梳咧由前額梳向後面，咁為之1次。咁咧連續咧梳40至50次，咁咧會感受到我哋嘅頭皮咧微微發熱咧就有幫助㗎啦。好舒服，我想拗頭。你要洗隻頭洗。好舒服要拗頭，係啫仲。係，但係叫咩時間做係最好啊？一日裏邊。我最建議咧，因為佢可以提升我哋身體嘅陽氣啦，所以建議咧早上嘅時候做，或者係學習啦、工作前做都非常之適合㗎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頭部咧有好多我哋嘅陽脈啊、陽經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建議咧梳頭髮咧去提升我哋嘅陽氣喎。咁冇頭髮做唔做得㗎？係冇頭髮固然好啦，冇頭髮可以咧幫助我哋改善頭皮嘅血液循環啦，更加可以幫我哋生多啲頭髮添㗎喎。咁如果一路嘅嘢一路按又得唔得咧？都可以嘅，可以幫我哋增強刺激我哋記憶力。除咗我哋梳頭髮之外咧，原來我哋仲可以按摩一啲穴位咧，去改善我哋嘅記憶功能㗎喎。係啦，我哋試下咯。我哋中間咧頭頂啦，正中間兩邊耳仔連線咧，就有一個穴位叫百會穴喎。係啦，百會穴之外咧，我哋輕輕按壓啦，輕輕舒麻脹痛有個感覺就可以㗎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旁開一隻手指位4個方向咧，仲有4神衝穴喎，前後同埋左右都可以按壓㗎喎。以前咧，我哋讀中醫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好多背誦嘅時候啦，咁我哋都會同學仔咧之間互相按壓呢啲穴位咧，去改善我哋記憶力，增加幫我哋溫書考試嘅機會。互相按壓，我幫你按。你唔記得嗰陣時幫你按下。係啦，最後咧，我哋仲可以按壓下我哋風池喎，喺我哋枕後咧一個凹陷嘅位置咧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呢個可以咧幫我哋咧聰耳明目啦、利七竅啦。撳咗之後咧就可以醒腦喎，好多時咧昏昏欲睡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係啊大力少少按。揸車嗰時眼瞓嗰時就喺按。哇！如果咁你嘅手擺邊啊？所以你買個嗰啲枕就喺度按住。一邊按完一邊揸咯，一邊按一邊搓示範唔好學。千祈唔好學我哋啊嚇！除咗呢個咧，原來我哋仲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可以按我哋嘅耳仔喎。係啦，原來咧耳仔就好似一個倒轉咗嘅嬰兒咁樣喎。我哋耳珠咧就好似我哋頭部啦，咁咧而我哋個耳殼咧就代表咗我哋嘅脊椎。咁用兩隻手指啦、大拇指同埋食指咧去輕柔捽咁樣咧，令到耳仔咧微微充血咧，咁就可以嘅啦。就好似咧幫我哋咧增加我哋臟腑嘅氣血啦，改善我哋腦部嘅記憶能力。由上到下咁樣捽嚟。係啦，冇錯。有咩時間捽最好啊？我哋都會建議翻咧早上啦，陽氣比較足嘅時候，同埋可能溫書啊、工作之後咧疲勞之後，就可以輕輕捽下個耳仔咧，令到我哋咧精神可以再次集中翻。我幫你我最真係需要注意咧，就唔好太大力啦，因為可能你會破損咗我哋嘅皮膚，或者係亦都會即係可能小朋友太大力咧，掹傷咗佢嘅耳仔㗎。係啦。咁我想問咧，中醫點樣理解冇記性？有冇話同咩臟腑有關㗎？係有㗎，喺中醫學角度嚟講咧，冇記性咧即係健忘啦。咁咧通常咧就係大腦嘅衰弱啦，或者係記憶力減退喎。好多時咧成因咧就會有先天或者後天嘅因素引起嘅。咁最主要咧可能都會同我哋嘅心啦、脾啦同埋腎嘅臟腑有相關。如果我哋咧身體個狀態比較差，譬如好攰啦，或者身體比較虛弱啦，同時間可能心情唔好嘅時候咧，都會影響我哋嘅情緒，或者係影響我哋記憶力㗎喎。大家覺唔覺得咧年紀咧開始越嚟越大咧，啲記憶力咧就衰退啊？唔記得喎。我覺得幾好記性。係咩？你係用完電話嘅時候唔記得咗上一秒要做咩啫，其實。但係真係嘅，年紀越大啊，就越記唔到嘢咧。係好多時咧，原來我哋咧講一個事實就係成年咗之後，如果缺乏咗訓練記憶啦，或者係思考嘅訓練嘅話咧，我哋咧記憶力就會開始衰退㗎咯。因為咧負責我哋咧專注記憶啦同埋思考嘅海馬體咧，原來係不斷咁樣萎縮㗎喎。當中咧呢個係負責幫我哋咧去思考判斷啦，同埋負責記憶嘅。咁所以如果係長期缺乏訓練嘅話咧，就會慢慢記憶力衰退㗎啦。即係要記多啲嘢，諗多啲嘢，常去用佢。多啲訓練就會係啦，可以改善我哋記憶力啦。有啲人話咧，大肚婆生完 BB 之後咧，記性特別差，係咪真係㗎？係的確係啊！原來大肚婆咧生完 BB 之後咧，因為失血過多咧，同埋休息不足啦，又或者係心情影響，太過亢奮或者太過悲傷嘅時候咧，都會影響佢哋嘅記憶力㗎喎。係啊，何醫師啊，頭先咧
佢哋唔信我食藍莓可以增強記憶力，你要幫我澄清一下。係冇錯，藍莓咧的確可以幫手增強記憶力嘅喎。原來咧藍莓係有酸味啦，入我哋嘅肝經啦，佢黑色咧可以入腎喎，所以佢可以滋補肝腎健腦嘅。另外咧喺現代醫學角度上嚟講咧，佢富含咗花青素啦，係一個超強嘅抗氧化劑。原來咧可以幫我哋咧活化我哋嘅神經啦，亦都可以令我哋嘅記憶力咧更加持久嘅喎。嗱，聽唔聽到啊？持久啊！你啦，多啲啊！除咗藍莓，其他都得係咪啊？原來咧藍莓仲有個朋友咧，佢叫桑葚子，都有同樣滋補肝腎健腦嘅功效嘅。我聽啲家長講咧，俾啲小朋友食啲堅果係得㗎，係咪？係，的確係嘅，堅果可以幫我哋改善記憶力啦。因為好多時咧，譬如腰果啊，或者係黑芝麻咧，佢哋都可以滋補我哋肝腎啦、健腦，令到我哋改善記憶嘅效果㗎喎。咁啲堅果每日食幾多度啊？係，我哋建議咧每日食咧少於30克就已經足夠㗎啦。係啦。除咗呢啲，仲有啲咩食物可以改善記憶力咧？哦，咁咧包括我哋台面上咧合桃、花生、栗子、枸杞、桂圓肉、開心果、杏仁、腰果、黑芝麻、藍莓同埋桑葚子等等咧，都可以幫我哋改善記憶力㗎喎。好豐富喎，選擇非常之多㗎。幾好味呢啲嘢就係。我記得有兩壺茶，呢啲係咪都有助記憶力㗎？我覺得呢啲啱我多啲喎，方便啊！我哋咧介紹咗咧今日兩款茶療啦，咁就包括咧養心安神茶啦，咁材料咧就好簡單，有佛手啦、西洋參啦、百合啦、玫瑰花同埋桂圓肉嘅，咁只要將以上嘅材料咧用滾水沖洗乾淨之後咧，加入500毫升滾水，焗15分鐘就可以飲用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呢一個簡單啲咧，就係有益智仁啦、枸杞同埋菊花，適合一啲咧容易可能捱夜啊、肝火比較盛嘅人士啦，咁就改善記憶力啦，係啦。咁都係好似頭先咁樣焗15分鐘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呢個飲法都係一樣嘅。係咪可以每日飲㗎？係，基本上咧佢兩個都係非常之均和啦，可以適合咧一家大細飲用嘅。係喎，我另外咧仲上網見到有人講啊，有隻叫做孔聖枕中丹同埋天王補心丹，好係勁食嘢啊！咁喎。我都係上網睇個名係好得意㗎，咁咧當中咧孔聖枕中丹個孔聖咧原來就係講孔夫子喎，咁佢係萬世師表啦，讀書咁咧，原來佢都會中意咧整一啲丹咧收喺佢個枕頭裏面咧，喺需要嘅時候咧改善記憶攞出嚟食㗎喎，即刻攞出嚟幾得意喎！當中咧原來咧當中包括咗咧有龜板啦同埋龍骨啦，一個咧滋陰，一個咧係安神啦，可以潛陽啦，改善我哋咧因為心腎失交咧而引起嘅失憶症㗎喎。另外咧頭先講嘅天王補心丹啦，亦都係非常之犀利嘅。原來咧係一個得道高僧咧，因為佢講經咧非常之勞累啦，傷神嘅時候喺發夢中咧相傳咧一個天王咧俾佢嘅保丹嚟㗎喎，係啦。咁佢寫翻之後咧就將呢個保丹記低咧，就製成咗咧天王補心丹呢個藥啦。係，但係啲丹藥我覺得真係可能啲高人食啊，我中意飲翻啲湯水喎，啲嘢都係。我哋簡單咧就介紹一個咧一家大細都非常之適合嘅補腦湯水，咁當中咧就包括咗栗子啦、合桃、淮山、杞子同埋圓肉嘅。咁如果比較溫補咧，可以用雞；如果比較平性咧，就可以用瘦肉。將呢啲材料加入6碗水，煲滾之後轉細火，煲大概1個半鐘就可以食用㗎啦。咁其實平時咧，醫師你咧記咁多嘢啊，又有藥材啊，又藥名啊，點樣記啊？點樣可以增強我哋記憶力咧？係，其實咧我都有個少少嘅 tips 啦，我哋簡單啲。咁我哋咧通常咧建議記憶咧就唔好超過1個時間，咁咧盡量咧喺3日之內咧，我哋可能重複咁將個記憶咧分4次咁去進行啦。同埋早上咧亦都係一個溫書記憶嘅好時間。原來臨睡之前咧係9點鐘之前咧都係一個記憶嘅黃金時間嚟㗎喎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可以將記憶咧誇張咁去用圖畫去表達啦，原來都可以咧刺激我哋嘅記憶咧，幫助我哋記住㗎喎。另外嘅話咧，仲可以咧我哋揾一個記憶嘅樹窿，譬如你咧就幫我分析或者係聆聽我嘅説話，咁只要我將我背誦嘅説話，我能夠好準確咁傳達到俾你聽嘅話，原來都可以幫助到記憶㗎啦。咁要揾個另外一個人讀俾你聽。係啦，要揾個記憶嘅樹窿啊，大家。唔該曬醫師詳細講解。如果大家咧對中藥啊或者中醫上咧有任何疑問嘅話咧，歡迎咧就去問呢個註冊中醫師嘅。